大家好，我係曉晴，近期嚟到二期三南海北區，介紹一套質素好高，可以直接做到拎包入住嘅單位。84方3房2廳嘅一個格局，售價28萬8，全屋嘅一個藝術漆同埋一個定製櫃下，家私家電咧全部都係贈送俾你嘅，質素好高啊！仲係一個高樓層，東向可以望到遠景加埋山景嘅啊！頭先曉晴咧都去睇咗一眼，都係好中意啊！咁樓下嘅話咧，三環去呢邊咧都係比較方便啲嘅，從我嘅一個身後咧大概咧步行2分鐘。都唔使，直接咧就可以坐我哋嘅京橋巴士25蚊70分鐘翻到羅湖口岸、蓮塘口岸或者係福田口岸嘅全程咧70分鐘高速直達。同埋咧，我哋新南海呢邊咧都有公交車站啦，可以坐268、202去到大亞灣或者沙田地鐵站，所以咧位置係好方便嘅，全程2蚊雞就 OK 噶啦。樓下嘅話咧自帶我哋嘅一個便利店啦、業主食堂啦，包括咧你嘅一個生活咧都係可以滿足晒噶嚇。如果咧要去買餸嘅話，去我哋前邊嘅一個銀富市場咧就 OK 噶啦。咁北區呢邊咧落嚟散步咧都係好舒服嘅，因為成個園區嘅話唔算好細嚇，雖然得4棟呢個呢個位置。OK， 咁而家咧跟住曉晴咧去睇下呢層單位。而家曉晴嚟到呢層單位啦，樓層咧係一個28樓嘅一個高度嚇，總層高係30樓嘅，都係屬於一個鳳凰樓層啦。東向嘅景觀可以望到我哋小區嘅泳池景同埋園景，以及咧對面嘅一個綠化景觀。咁嗰邊咧就係十里銀灘國際學校啦，再往前去咧就有個亞博局嘅高速路口，所以咧我哋三南海呢個位置咧交通都係非常方便嘅嚇。大概咧5分鐘就上高速啦，樓下咧直接有京橋巴士啦，同埋一個穿梭巴士，包括咧去到大亞灣嘅公交車都係有嘅。咁呢個單位咧係一個84方嘅3房2廳1廁嘅格局啦，帶埋一個入戶花園嘅。首先咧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啦，業主都係做咗一個訂製嘅家政櫃啦嚇，兩邊咧都係做翻一個收納嘅，中間嘅一個滾筒洗衣機，呢個空間咧就係剛剛好使用噶啦。咁後期如果覺得收納空間唔夠嘅話，自己都係可以喺上邊咧安裝個收納櫃噶嚇，咁上邊咧都有晾衫嘅。咁入嚟呢度咧，業主係將成間屋啦維護得比較好啦。第一個就係全屋嘅一個家私家電，除咗呢個雪櫃之外，同埋一個小嘅一個風扇仔冇送，其他咧都係全部贈送翻俾你嘅。咁首先開間都係3米嘅開間嚇，包括咧呢邊仲有一個亮點就係咩咧？佢全屋咧都係做咗一個藝術漆嘅喎。咁呢個藝術漆咧係防污糟嘅。比如話有小朋友畫咗啲筆畫喺上邊都可以抹乾淨佢嘅嚇。同埋咧，我哋客廳咧都係帶埋一個格力嘅一個空調啦，同埋一個 LG 嘅電視機嘅，包括咧成間屋嘅一個家私啦，都係成套嘅配製，所以咧睇起身好舒服啊！中間呢度就冇擺茶幾啦，咁到時候咧可以買翻個移動嘅一個茶几啦，就唔會話佔用你一個過渡嘅位置啦嚇，都係一個3到4人位嘅梳化啦。兩邊咧，佢呢個梳化咧就都係幾實用，兩邊有抽屜嘅嚇，可以擺好多嘅雜物喺呢邊啊嚇。唔怪之得咧，佢冇擺呢個茶几啦嚇。咁呢邊嘅一個電視櫃咧，都係一樣好新淨嘅一個情況嘅。咁嚟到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啦。擺咗張4人位嘅餐台成個空間咧，你如果人多嘅話，翻嚟屋企聚會6到8個人都可以坐得落㗎嚇。同埋屋企嘅一個燈咧，全部咧都係俾佢換咗㗎啦。咁呢個雪櫃啦就冇贈送啦，到時候咧都可以自己重新買一個雪櫃。如果擺喺廚房入邊嘅話咧，雙開門就有啲雜啦，擺喺客廳咧就啱啱好嚇。OK， 咁我哋咧先睇下我哋嘅入戶花園先。咁呢個入戶花園咧就係比較大嘅佢好長嘅一個入戶花園，都係做咗一個訂製櫃啦。上邊咧係一個大理石嘅一個板下邊嘅話咧就係做咗一個收納嘅鞋櫃。但係我覺得佢呢種有種廚房嘅一個感覺因為咧一般都係定製嗰啲板材啊嘛，佢呢
呢種咧有啲不鏽鋼嘅 feel 嚇，咁都係有個洗手盆喺呢度嘅啊。有時候咧出街翻嚟咧洗下手啊，都好方便嘅。同埋咧，我哋嘅陽台咧，包括呢個有護花園咧，都係做咗一個防蚊紗窗嘅。熱水器啦、燃氣錶啦，就喺呢個位置噶啦嚇。咁咧一入門呢邊咧，我哋身後咧業主都係做咗一個定制櫃噶啦，下邊咧都係可以擺翻個鞋櫃嘅，同埋上邊嘅話咧，到時候都可以加翻個收納櫃啦，都係 OK 嘅。咁對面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啦。嗱，呢個廚房咧係屬於一個 U 字形嘅一個廚房啦。首先咧，業主都係做咗一個防蚊紗窗啦，兩扇窗咧通下風好舒服。同埋咧，廚房呢邊嘅話咧，樓近佢好闊嘅。而家咧打開窗嚟咧都係比較通風㗎嚇。咁呢邊嘅一個抽油煙機啦，同埋燃氣灶啦，都係有㗎啦，都係裝好晒㗎啦。業主咧都係隔年中翻嚟煮下飯啦，都冇咩生活嘅一個太多痕跡啦嚇。咁呢邊咧到時候擺翻個電飯煲啊，其他嘅位置咧都 OK 嘅。啊，廚房咧都係比較新淨嘅一個情況㗎啦。到時候呢邊咧都可以擺翻個3門機嘅雪櫃都 OK 嘅。咁而家咧嚟到我哋嘅睡房區啦，3個房嘅採光咧都係非常好啊。咁咧頭先我話有個風扇仔唔送咧，就係呢個你揾曉晴買樓，我送俾你嚇，因為我自己都中意用呢個，唔佔空間，同埋個風力咧都好好嘅，可以定時嘅嚇，仲可以搖頭嘅。哇！呢個主人房嘅一個採光同埋風景真係唔錯啊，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泳池景啦、綠化景觀啦，同埋同對面嘅樓間距咧係非常闊嘅。全屋嘅一個傢俬啦，真係比較協調啲咯。首先佢嘅一個梳妝台啊、床啊、衣櫃啊，全部咧都係一個白色、黑色嘅一個 feel 嘅嚇，就唔會話咁雜亂啊，都係可以用嘅。全部咧都係一個實木嘅一個板材嚟嘅。咁呢邊都係擺咗張1.8米嘅床啦，包括咧我哋嘅牆面啦，都係全部做咗一個藝術漆嘅。呢啲傢俬真係好實用嚇，基本上咧你真係可以做得到一個比較優質嘅拎包入住啦。咁呢間房咧，業主咧佢係將床咁樣擺嘅，橫住擺，都係擺咗張1.5米嘅床啦，都係帶埋我哋嘅空調嘅，全部呢個落地玻璃窗啦。呢個位置咧就可以睇到我哋一個路道噶啦嚇，呢個道路啦。咁呢邊咧都係擺咗個比較細嘅一個衣櫃啦，啱啱好嘅一個位置。咁如果咧後期唔需要呢個房嘅話，都可以重新改造翻個衣帽間都 OK。咁中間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啦，乾濕翻嚟嘅。全屋咧都係做咗一個防蚊紗窗嘅嚇，比較實用啊。咁呢邊咧都係重新咧裝咗一個鏡櫃，2個鏡喎。可能呢邊就係要擺一啲生活用品啦，都係比較方便啊。到時候呢個洗手盆咧可以換可以唔換，睇自己嘅需求啦。最後一間房一樣咧採光都係好光猛嘅啊，全屋咧都係做咗一個藝術漆。擺咗張1.5米嘅床，同埋呢邊咧有個4扇嘅一個衣櫃位啦。咁呢間屋全部咧真係俾人感覺嚇，一入嚟咧就感覺好舒服啊嚇。OK 啦，咁我哋嘅一個攝影師咧俾翻個鏡頭俾大家睇下。咁呢套單位咧優點仲係好多㗎嚇。首先咧佢嘅一個質素咧係比較高嘅，直至咧係要做到一個拎包入住嘅狀態啦。因為咧我哋廚房咧仲有一個雪櫃咧係贈送俾大家㗎嚇，只係呢個雙開門嘅咧唔贈送㗎。所以咧呢間
單位咧真係可以做得到一個你攞埋牙刷毛巾咧，直接咧就可以住入嚟㗎啦嚇。同埋咧山南海咧，我哋一個位置啦，北區呢邊咧係比較安靜啲嘅，成個棟數啦都唔多啦嚇。同埋咧去到我哋嘅一個門口啦，都係比較方便嘅。咁咧一落樓咧就有業主食堂啦，同埋一個巴士可以坐啦。目前呢套單位咧業主售價咧都係比較實在啲，28.8萬就可以購入㗎啦。84方嘅3房2廳嘅一個夾角嚇，單價咧接落嚟都係3400零蚊咧就可以入手㗎啦。同埋咧，如果咧想揾一個安靜嘅一個小區啦，咁咧山南去呢個片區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入住率咧都唔會話好低㗎嚇。OK， 如果有中意呢層單位嘅朋友咧，都歡迎掃描上方個二維碼加曉晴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或者打電話俾曉晴啦。如果咧有想關注實力銀灘更多嘅筍盤嘅話，都歡迎 follow 翻我嘅頻道，或者 share 俾你身邊所有嘅需要嘅一個朋友仔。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